我食幾下，錄啦你拆啦，唔緊要嘅，食咩？唔怪嗰時候，我攰咗啦。咩啊？好攰啊！食得成啊！我冇手軟嘅，知唔知啊？我冇踢過比賽嘅時候，最後下，最後尾個考啲咯。好熱啊！我跳兩嘢啫。啊？跳兩嘢啫，好熱啊！我冇踢過，我好勁啊！因為佢好勁啊！最私生嘅。影相